Yo check it out， 仲記唔記得嗰晚罐頭刀？阿西、豬仔、四仔，仲有我。呢首歌係送俾我哋呢班玩到命都唔要嘅死黨。Let's go！ 仲係細路嗰陣喺阿西屋企開 P， 午餐肉茄汁度諗住大展拳腳，點知搵間全屋乜叉雞生都冇。阿西話佢老母平時煮飯用開腦，喺隔離借把刀，陳師奶當係寶。豬仔眼一出力夾一聲斷咗路，早驚到縮埋一角，唔敢還翻俾人，收埋喺地氈底見到師奶要變超人。走啊，衝入電梯啊！大個咗少少膽量大過個腦，喺阿西間房竟然開個電磁爐，煎拜和牛諗住有冷氣爽到爆，點知黑煙湧出嚟好似火警要走佬，望下個天花板變咗黑洞一樣，阿西喊咁口驚佢老舊變個樣，四條廢柴抹到凌晨4點鐘，天花板變迷彩黑魔法喺房入面用，呢班死黨廢到冇藥醫，回憶好荒謬搞笑係我哋嘅專利，由細玩到大乜嘢鑊都名過，雖然成舊屎咁其實都幾好過。Yo， 呢啲就係兄弟，唔使講咁多。冬天打邊爐仲要喺房入面，一邊打機一邊吹煙味，好似發咗癲。倫敦大霧都冇咁勁，坐對面都睇唔到啊！西然校服變咗麻甩味嘅煙草，返到學校老師問你係咪大排棒兼職，我哋笑到噴水，呢種友情真係無敵。最經典嗰單豬仔眼去你食返嚟食大閘蟹，仲要同隻蟹單挑蟹，水噴入眼痛到佢半夜爆囂，急症室洗眼，醫生問你係咪傻咗？我同佢講以後唔想喺醫院見到你，因為同蟹打交真係低能到冇得頂，賭波贏咗錢衝入急知道數貨，整級黃牛諗住食到佢執笠，頭5塊係皇上，頭10塊變平民，去到15塊我哋全部變咗病人，太過肥膩睇到雪花聞都想嘔。呢2年聽到和牛都要快啲走，呢班死黨廢到冇藥醫，回憶好荒謬搞笑係我哋嘅專利，由細玩到大乜嘢禍都名過，雖然成舊死咁其實都幾好過。阿西幾時再借罐頭刀啊？豬仔唔好再同啲戲打交咯，四仔贏咗錢唔好再買牛啦，真係頂唔順你哋。